喂，大家好，CW 啊，今日咧又係講漫嘅環節啦。咁啊，呢一本咧就係和仔啊，和大人嘅呢一本啊吓，就係《野狼與瑪莉》啊。咁咧，我以前咧後生嘅時候咧就買過單行本噶啦。咁咧好多內容咧都唔記得噶啦。咁咧今次咧出呢一個訂製版咧，我就急不及待買啦。咁啊呢一本啊。咁啊，當時咧我去唔到呢個漫畫節度買嘅，咁呢一本咧就係喺信和上面咧就買到噶啦。咁啊呢一本係有和仔嘅簽名版嚟噶，咁啊非常之開心啊！呢一本係我哋一齊睇下少少幾頁啦，唔好睇晒啦，好冇？好，今次咧呢一個合訂本啊，咁啊就係咧野狼與瑪莉啦，同埋如月車站啦，咁啊。講開和仔咧，我以前係睇一個拳王97啊，匡斯嘅9697嘅時候咧，就中意和仔嘅嘢啦。咁啊，自此之後啦，和仔亦都係有好多啦，譬如武神鳳凰啊，亦都有好多嘅西遊啊、三國志2啊等等。咁我全部都有買嘅。咁啊，呢啲咧都係我都好支持啊和仔啊。咁啊係啦。咁啊，封神記啦，一定係啦，我最中意真禪啊。真禪係一個其中一個角色啦，咁啊有串佛珠喺度，咁啊亦都係佢裏面好多其他嘅角色都係好吸引嘅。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呢個咧就係野狼與瑪莉啦。咁你見到啊呢度咧就有第二個啦，殺道行者嘅醫生咧竟然客串喺呢一度啊！呢個係好特別嘅，因為係和仔嘅一個宇宙啦。咁啊係啦，呢一個就係。咁啊，殺道行者都好睇啊，黃金引擎啊嗰啲就係都非常之吸引啊。咁啊，跟住咧就係我哋就會去到一個好經典嘅呢一個嘅場面啦，就係呢一個啦吓。等陣先。好啦，就係呢一個經典，而家就好多網上嘅咪咪圖都會喺呢一度都會出現呢一個啦，就好搞笑啊！呢一段嘢就係經典啊，classic 太深刻嘅啦，就係呢一句子啦。點解咩啊？人人嘅志願都係要啲好好嘅嘢，但係佢嘅志願係要做連環殺手，就會係俾人話咧。咁就係呢一個又係世人嘅一個嘅。定義咗嘅嘢，咁啊，亦都係非常之，佢好有好多嘅反思，即係諗緊點解咁樣唔得咧，咁樣又唔得咧，咁就係呢一個係非常之好好睇嘅和仔嘅嘢，我自己都好中意，真係。咁跟住又係啦，詩雅呢個位又係啦，咁兩個只係每一個嘅時候，詩雅竟然毫不猶豫咧就走去斬下和仔啦，咁啊呢一個就係非常之好睇。咁啊去到最後咧，你原來發現咧原來佢係只不過前面嗰個係野狼與瑪莉1咧，只不過係野狼瑪莉2嘅其中一個未完成嘅故事。呢個又係非常之真係估唔到嘅橋啊！咁好犀利啦！呢一個其實我細個睇嗰陣時都覺得好神奇啊！呢一個位就係非常之吸引啊！咁啊嗰個創作力，但好可惜啦！而家最後都係和仔，而家都暫時都係未有咩嘅新嘅作品咧。不過即係咁講啦，香港嘅漫畫業咧就係冇辦法啦，係式微嘅啦，始終都係而家個年代唔同啦，同埋香港都唔係話太注重一啲嘅漫畫創作啦。咁啊，後起之秀咧，通常都係非常之辛苦啊，因為冇乜 back up 啦。唔同外國咧，你好多譬如你有可以畫出一片天啊，譬如話 DC 啊、Marvel 啊咁呢一啲，只要肯捱努力咧，總有出頭天嘅。咁好多畫家都好出名啊，好多人中意咁啊呢一個。咁啊，最後呢個故事都好吸引嘅，就係講佢哋原來收咗山啦，唔再畫漫畫咧，就為咗一個心臟病嘅小朋友咧，
咁啊，再次畫一畫翻呢一個嘅漫畫啦。大家為咗佢做一場，而唯一一個女助理咧，就係竟然係一個嘅吹氣公仔，咁啊，真係呢個嘢非常之搞笑啊！跟住去到而家呢一個咧，就雨月車站啦，又係估唔到嘅。雨月車站入面又有角色又係詩雅，咁啊非常之特別啦。咁啊結局又係好出人意表嘅，你估唔到就係類似一個揾替身嘅感覺啦，就係詩雅為咗最後就係要揾一個替身嚟代替自己先可以得到解脫咧，就呃咗另一個女仔咧就上呢一個車度啦。咁啊呢一度咧。只要佢一上呢個車咧，咁上一手咧就會解脫嘅啦。咁上喺6號月台就上車，咁呢一個，咁最後變咗，亦都係一個開放式嘅結局啦。究竟呢個女主角咧會唔會揾替死鬼嚟代替自己咧？咁真係唔知啦啊！咁呢一本咧就係野狼與瑪莉同埋呢一個嘅合訂本啊，同埋呢一個雨車站咁珍藏啦，我覺得有簽名版嘅買簽名版啊，自己去唔到咁啊，呢一個係咁我自己都好以前咧一個禮拜都買好多本港漫嘅，咁但係而家我最後買嘅都竟然係和仔嘅港漫啊，咁跟住到而家都冇啦，咁有啲可惜啦，咁冇噶啦，一個時代終結咁一係接受嘅啫，一係就懷念過去啦。期望啦，我自己期望和仔鄭健和老師會有啲新作啦，咁佢一出我都會買嘅，係啦。好啦，今日咧講動漫啲少少回憶就到呢度啦，我 CW 係咁先啦，拜拜。